大家好，欢迎翻到嚟《望向编辑部》嘅小声望新闻嘅节目时段啦。咁啊，今次咧继续有我哋两大黑粉啊，我许晨，另外仲有我哋嘅易德台阳，各位粉丝宝宝，大家好。 好啦，请記得啦，幫手 l、like、我哋呢一段片，仲有訂閲埋我哋嘅 YouTube channel 啊！咁啊，多謝晒大家嘅支持先。哎呀，咁啊，其實近來咧，阿河馬嗰啲勤啊，嚇，咁啊，一個接一個，一個接一個咧，都叫做冚一檔噶啦嚇。嗱，我哋見到咧，不少嘅 YouTuber 咧，佢哋都會做啲片去講嘅。咁有時啦，可能咧，就個標題咧寫到好誇張啦嚇，又話誒冚晒啲勤啊，又話佢誒會誒被。 公安拘捕啊，定点样嘅嗱？但系依家咧，你见佢啊大摇大摆、牙牙咋咋，即系同阿可伯咧又去行博物馆，又去沙滩吓，咁啊翻屋企咧，夜晚又食西瓜吓，咁、啊、样嘅话咧都好疏干啊嘛，系咪先？如果唔系嘅话咧。 就點會咁多地方去周圍供啊？係咪即係打破晒呢啲咩被捕嘅謠言、嗯、啊？嗱，我哋儘量咧就啊公平啲，或者咧就就住佢講個乜搞緊乜嚟到去分析一齊去傾下講下咧，就反而會好少少好啊嚇。啊<是>不過咧犀利啦，依家見阿河馬咧，佢似乎啊喺個沙灘咧爆樽完之後咧，就再同阿可伯咧就去咗個博物館啊參觀啊嚇。咁啊參觀完之後咧，啊,<是>啊,啊呢啲咁嘅人咧～、啊啊 就把口咧就唔收噶吓，咁佢成日都好中意講一啲説話嘅，就、啊、話、嗯就：哎呀，你哋班人啊咁中意詛咒我嚇，話、啊、我呢樣話我嗰樣啊，你哋把口衰啊！講完呢啲咧，第日啦、啊，即係個回力標咧射翻落你度咧，即係你講我乜咧，就是、呢遲啲咧就會啊就翻落你身上噶啦吓，嗱咁<點>啊～<呀> 鬥快咯！即係究竟係我心長唔好啊，定你心長唔好咧？定係你黑啲定我黑啲咧？哇！依家咧精彩啦！啊，咁佢又大鬧咧啲黑粉有啊！咩誒俾雷劈啊？定點樣咯？嗱，咁啊唔知啦！嗱，你目標咁大咧啊，都唔使避雷針啊劈你，好似已經快過劈我，應該係嘛？啊，容易啲劈到啊？係嘛 <laughs>？邊個<吧>先？邊個衰先？邊個冧先？而家我放長雙眼睇啊！ 我啊相信咧，我唔會咁容易俾佢劈嘅，係嘛？<laughs> 但係你呢個人咧就經常就不停咁去離間阿何家，同埋批評何家嘅人。喂，如果真係成件事唔係因為你嘅介入咧，人哋何家就真係啊好開心嘅，共聚天倫嘅可以。所以你係破壞人哋家,家庭嘅一個。 最为关键嘅人物嚟噶嘛？啊，跟住仲要大条道理咁指斥其他嘅指责、哦，哇！仲要话咧、这个社会好乱啊，这个社会点会搞乱你啊？系你自己啊，将你自己做过嘅衰嘢公诸于众，继而就换来大量嘅谩骂，呢、这个系你嘅因果。<laughs> 夸张到系点啊！即系搞乱佢嘅话咧，就等于搞乱成个社会。佢系仲犀利过啲咩诶特首啊，甚至乎成个诶、呃、特区政府啊！<laughs> 即系搞佢哋两个咧，个影响系咁大嘅吓，哇！真系相当之夸张。嗱、啊，咁我哋记住嗰时咧，我哋啊尝试下点样去睇人啦吓。嗱、啊，如果咧表面上嗰人咧望落好似诶谦谦君子啊，或者系成个淑女嗰啲咁嘅款啊，哇！但系咧一去到闹人嘅时候咧。 会咁流利嘅，哎、流利到咁样噶，哎、<呀>哇，去到咁黐线咧，好明显啊！呢一个人咧，佢嗰啲诶斯斯文文，其实咧就唔系好人嚟嘅，嗰啲系扮出嚟嘅啫，即、就、系、是、心底里面咧，即系咒人嗰啲嘢啊！哇，原来咧系咁凌厉、咁凶悍嘅吓，嗱、啊，记住啦，即系阿可伯依家咧吓，佢啊希望喺你身上咧可以攞到嗰四百五十万，俾佢自己用又好吓，嗱、啊，佢依家话咧阿河马仔又话唔要啊，定点样啦吓？ 又話自己有咩唔要啊定咩啦嚇，但係佢。 唔要你啲錢，但係咧佢想問你攞啲錢嚟做生意咧，其實同等於咧將你啲錢倒落鹹水海咧就冇乜分別嘅啫嚇，因為呢個人咧基本上係冇腦嘅，都唔識做生意啊嚇。嗱咁佢亦都再一次表明啦吓、啊，就話咩河馬仔唔要啊，咩免得被孭上個罪名啊定點樣啦嚇。嗱、啊、呢、啊啊這個佢講啦嚇。嗱、啊、咁、啊、我哋姑且咧就聽住佢講先，你、欸、一定唔信佢嘅定點啊嗱，但係依家咧佢拍晒片講話自己係唔會要啊嘛，係咪？但係 佢话唔要啲钱啫，但系冇人唔问佢借啲钱嚟做生意嘛，系嘛？嗱，呢个佢冇否认。好，我哋听下佢点样诅咒我哋先啦吓，甚至乎啊，唔知有冇你份啊？一二三，go！谁说要给我儿子啊？你是不是神经病呢？你们老是加那些加在我的身上，你们真的好过分啊！我儿子需要他的钱吗？喂，唔要啊！ 这是我老公，他这一生都没过好，他的钱被他儿子、被他女儿全抢光了，是吗？你们一点同情心都没有。我老公这一代这一生都还没完，他给谁呢呢？他过完这一生以后，剩下多少钱我都会把他捐出去的，你懂吗？你知道吗？我都已经说讲了无数次了。我们呃的儿子一出生需要他的钱。你话噶，啊 我你们那么不通气，那么野蛮，我我我儿子要了他一分钱的话，点啊点啊，啊发毒仔一本，发毒仔啊，是不,是不要了呢，发毒仔啦，罪名你懂吗？我也不会要他的钱，是吧？本来我们是可以法律上的是明镜元善可以过自偿的，但是我都不要，你知道吗？你们这些人太那个了。

你们生存在这个世界上真的的、哦、你就系污染社会，<laughs> 你自己就污染社会，哦、你污染个沙滩啊！哦、老是含血喷人，重伤人就都都是你们的份啊、哦！你们这些人会天会收的哦！你们小心出门那些雷打哦！嗯、好惊啊！你做咩做咩望个天啊？就嚟劈你啦！系啊，系 <noise> 啊，就、哎、嚟、哎、劈你啊！ 佢瘦咗啊！真系唔觉喎、哦，再咁肥。你自己是骗子，你自己是讹人家的钱，你就指人家讹。你是,不是神经病啊你！你是有神经病你就去看咯，你不要在这里诬赖人咯。佢嗰 <laughs> 个我知道我的，你你这样搞我，我知道会会封我的啊。我那我也不怕啊，是不是？你真的是太气人了，欺人太甚了嘛，你知道吗？

呜，咩、哦、都好啦吓、啊、芝麻糊又好，咩都好啦吓、啊、我又觉得冇乜所谓嘅，咁啊睇下。 邊一個咧就慘啲咯？嗱，我都係重新啦，我就最希望咧見到佢喺地攤煎牛排，養可伯咁啊，養翻咧就啊，十年八載，十年八載差唔多啦吓，咁等阿可伯咧就百年歸老，咁你就啊繼續咧就告老歸田，就翻翻去你嘅誒陽光又好，或者邊一度都好，乜都好啦吓，嗱，咁啊將阿可伯咧啲骨灰咧就撒咗喺公園嗰度咧，塵歸塵，土歸土。 劳力士就归当铺，跟住卖埋佢，咁啊就啊跌埋心水，返乡下耕田，咁咪算咯，系咪啊？河马就对水牛。 非常之美滿嘅結局啊！嗱、哎，我哋咧就唔希望啦，你個四百五十萬咧就咁樣敗曬。嗱，即係佢依家講嚟講去咧，唔得唔得，即係佢覺得啊，阿、嗯、可伯咧要攞四百五十萬嚟睇醫生。咁但係啊，到時候真係俾佢到手嘅話，你嗰四百五十萬啊，會唔會真係攞嚟睇醫生咧？吓、啊，而家你講乜都得嘅，其實，因為錢一日未到手，你話你自己唔貪。 但系你睇你过往讲过啲乜嘢说话，你点样啊去辱骂可伯啲仔女，同埋啊你搞到可伯现在咧对你啊痴心一片咁样系即系黐咗线嘅，竟然就同啲仔女反晒面，但系啲仔女一句声都冇出过，你话你呢个人几咁可恶呢？吓、啊，仲有啊，你真系最好啊，以后就翻翻乡下阳光算啦。你话你自己乡下阳光啊，好多人就怀疑你唔系阳光啊，广西啊，呢、这个唔重要。 仲有一個重點嘅就係你呢個人呢，就佔用緊香港嘅公共資源，你嗰間公屋啊，點解可以容許阿可伯住入去呢？你呢個咪濫用公共資源啦，所以我認為都要收埋佢間屋先得。咁睇下啦，即係佢嚟緊啦，翻到香港嘅時候呢，阿可伯啊，就會唔會啊再翻翻佢哋嘅愛巢嗰度呢？就再去誒 <laughs> 三個人咧就共聚天倫啦吓，嗱咁<哇>啊河馬仔呢？ 就依家同嗰啲咩新家嗰度咧就無緣啦嚇，亦、啊、都網上咧有好多傳聞咧，就係呢個係河馬仔，嗰、那個係河馬仔嗰啲定點樣嘅？啊，就話似阿河馬定定係似佢嘅誒前夫嗰啲咧，我哋亦都不得而知啦嚇。呢、啊、太多呢啲咁嘅誒江湖傳聞啦。嗱、啊，其實依家咧阿河馬仔自己都好驚啊，因為個媽咧實在太過出位啦嚇。嗱<的>、啊，我哋喺呢一節咧，大家望到個畫面咧，雖然有點而驚嚇，但係咧。 我哋都可以正正啊，就係印證到一句説話，就叫做相由心生啦。即係大家頭先咧睇住佢嗰個樣啊，佢嗰個格咧嚇，我成日講句説話嘅，嗯、就叫做格衰啊！嚇呢啲人咧真係。 衰格衰到咧，就系呢啲咁样嘅样噶啦吓，即系喺度闹人啊嗰啲样咧，啊即系大家睇下，你睇佢呢啲咁嘅样，呢啲、呃、样咪衰格咯，之后披萨面仲话自己瘦咗，<laughs> 你冇搞错啊！嗱，依家咧就行紧呢个叫九运啊嘛，嗱佢再咁样嘅格咧就叫做衰九格啊，<laughs> 衰九唔系衰九运衰九运，即系即系又喺度闹人嗰啲咧，嗱记住啊，可白，今日咧。 佢用呢啲説話啦，就鬧一啲嘅網民啦嚇。

去啦！<c oughs> 睇電視睇咩台啊嚇！依家咧你曉行曉走咧，仲會可以咁樣同你講嚇，即係有時一啲嘢咧就叫做患難就見真情啊！嗱，依家咧，佢仲可以叫做幫得到你，或者叫做想嚇，睇下有冇機會攞到呢四百五十萬咧？呢啲誒少少嘅成本咧，我覺得佢係要付出出嚟嘅。咁啊，帶你去陽江呢一次咧，嗰、那個使費咧又唔係叫做好貴啦嚇、啊，見唔見到啊？頭先大家睇到嗰段片咧都話嘅，啊嗰度嗰個沙灘咧就要收費。 系嘅，咁佢都有带你入去博物館嘅，咁啊錢就唔係叫做好多啦嚇，大家都仲記得啦，嗰、那個痛風粥咧五十幾蚊啊，可以食到兩餐嘅，買,<吧>買最平嘅料。 係嘛？佢使好少錢嘅啫，喺內地呢啲地方，如果你就係普普通通生活都唔錯嘅。但問題就係你呢個人佔用緊香港嘅公共資源，咁呢條數啊點計呢？嚇，我覺得咧真係要啊希望啦，可以查清楚究竟其實你喺內地有地方住嘅，又使乜佔用香港嘅公共資源啊？係嘛？佢冇需要喎、啊，你睇佢喺內地生活得幾寫意，係嘛？真係啊，所以啊～ 你呢個人真係貪得到就貪嘅，係咪？即係其實佢壓住一個公屋啦。不過誒，要公平啲講先，佢就有香港身份證啦。即係據自己所講同埋河馬仔又定點點點啦，都係香港誒、呃、長大嗰啲咁樣嘅嚇。啊 佢係有權攞到呢間嘅公屋，佢亦都有權咧喺香港誒、呃、好好嘅生活啦，或者工作又好定點都好啦嚇。只不過咧，佢嘅行為啊就相當之惡劣同埋相當之過分嚇嗱。誒<錯>不過見到佢呢啲咧咁樣啊，佢係開約咗個女鏡啊，定係冇開啊，定點樣咧嚇？我見到佢樣咧真係唔開胃啊，即係成個豬頭喇叭嘴，喂 <laughs>、欸，即係好似阮兆祥我真係第一眼咧，我係阮兆祥做乜又扮女人啊？啊，似唔知阮兆祥啊？<laughs> 系嘛？阮兆祥啊，扮扮嘢功夫好啫，唔系个样啊，真系有啲似阮兆祥啊，都有几分嘅，系嘛？阔咁样遮咗阔啊，阔面诶、啊，润肠、啊呃、嘴嗰啲咁样咧 <laughs> 就正正就咁。叫咩？嗱，呢样嘅似？系咪？似阮兆祥啊？系咪啊？系啊！你叫阿阮兆祥走咗埋去诶，嗰啲即系同佢对调啊！即系如果嗰日系阮兆祥，两 <laughs> 兄妹变咗。即 <laughs> 係啦，即係假若咧，嗰一日咧系啊阮兆祥要做主持啊，或者要喺嗰啲咩？ 萬千星輝何台慶坐喺度嘅時候咧，你換咗係佢啊！你係唔覺㗎，你會等一陣先至發現得到佢，原來係同阮兆祥對調，可能開聲先至知啦。長仔家到你啦，一一開聲原來啲係佢嚟嘅，我馬嚟知啊！係啊，嗱咁啊呢件咁嘅極品咧嚇，嗱你又嘴咒人咩？俾雷劈啊！咩誒烏合之眾啊定點樣啦嚇？嗱咁啊烏合之眾都。 系啊，吓又先至搞到你咁样啦。啊，如果我哋咁样啊，骑呢怪一堆乌合之众都将你嗰啲直播打到咁样咧，吓、啊、我哋啊系唔会停手嘅，一定咧要将你呢个网络乞衣咧嗰个收入啊就继续打击先至得啊吓。嗱、啊，亦都有人起到出嚟咧。 啊，帮手睇到啊，原来仲有直播公司咧，就继续啊投资喺你呢件咁嘅脂肪身上啊？点解咧？<laughs> 要<要>原来啊咁鬼少，我哋已经笑紧啦。吓、啊，你今次啲直播得翻咁少钱嘅，死咯！椰青都唔知够买几多个啊？原来都仲要系靠直播公司俾落嚟嘅。咁你执笠啦，即系原来真系有人想俾一个几毫厘嗰啲都冇埋啦吓。依、啊、一睇你点样折堕啫。嗱、啊，你都唔使俾雷劈噶啦吓，你都同。 嗰啲誒真係乞衣咧冇乜分別㗎啦，乞衣。好啦，我哋今次咧就 <对吧 S 1> 到呢度先啦，好嘛？好啦，好好，多謝大家，拜拜，拜拜。